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黃阿寶。嗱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泰國風味嘅菜式，就係泰式肉碎生菜包。材料咧唔使講啦，一定有豬肉碎啦，係啦。嗱，香料方面咧有呢個香茅、南薑，咁啊紅色、青色嘅辣椒，即係指天椒各一條，係啦。跟住就檸檬葉幾片咁啦，係啦。呢個都係同時間都可以提升香味嘅蒜蓉同埋乾葱蓉。咁啊生菜包啊嘛，咁啊我哋用咗唐生菜。嗱，傳統係用唐生菜，但如果買唔到唐生菜咧，大家可以用西生菜得嘅。嗱，醃肉咧我就建議大家就用呢個魚露醃得啦，咁啊唔使落鹽，唔使落糖嘅。呢個咧就亦都唔使落粉嘅，因為如果落粉咧，轉頭我哋炒嘅時候咧，佢會容易啲黐埋一嚿啊。咁所以我哋就落少魚露，令到佢有少味底先。嗱，呢個豬肉咧大約200克豬肉到啊，係啦。咁買豬肉嘅時候咧，最好就整啲五花腩嘅碎啊，炒起嚟香口啲啦。呢個香茅同埋南薑咧，會令到成個菜式咧，會即係你眯埋眼都好，你已經係知道去咗泰國噶啦，因為佢個香味啊，好犀利嘅。係啦，咁就南薑咧，我哋就唔要嗰個芽佢啦。咁即係攞肉嗰部分，我哋一開二啦，咁啊大力啪拍佢。破壞咗纖維先，咁食嗰陣時咧就會一嚟出味啲啦，二嚟就個纖維冇咁重啊。咁我哋剁碎剁溶佢，大約有1茶匙嘅份量就 OK 噶啦。嗱，香茅咧，大家啱先見到我將最出邊嗰塊同埋個頂咧已經係切咗噶啦。咁最出邊嗰塊咧係比較韌啲嘅，同埋頂都係個纖維重啲嘅。咁我哋就切咗佢啦，個頭都唔好要。呢個頭咧就比較個纖維都係好重嘅。我哋切嘅時候咧，切圈啦，盡量薄些少，細片啲，咁佢食起嚟咧個纖維咧就冇咁重啦。啊，檸檬葉啦，檸檬葉咧，如果泰國檸檬葉咧，佢會打孖嚟嘅。咁啊中間咧我哋搣開佢先，然之後個骨咧，佢有脊骨噶嘛，呢個脊骨咧我哋將佢咁樣對接之後，一拉就出咗嚟啦。係啦，好啦，我哋搣完個脊骨啦，跟住咧就將佢搭齊佢，我哋又一齊切。嗱，我哋切嘅時候咧就盡量幼啦，幼到點咧？幼到半條牙籤咁就 OK 噶啦。嗱，指天椒啦，嗱，今日呢個指天椒咧，我就用咗2個顏色，一個青色，一個紅色。咁成個餸有啲紅色嘅指天椒撞出嚟咧，個視覺效果幾好嘅。如果大家完全唔食得辣嘅，就將嗰個指天椒又改做紅嘅燈籠椒啦，咁亦都 OK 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煮餸啦。好啦，我哋燒熱咗個鑊，跟住落2圈油落去，啷啲油先。攞魚露醃咗嘅肉碎啦，咁倒落去，咁啊炒翻鬆佢。呢個肉碎咧就今日我哋就泰式做法啦。如果大家屋企簡單啲，咁啊亦都想好餸飯又唔辣嘅，可以買啲豆角翻嚟，攞啲蒜蓉、乾葱爆香佢之後咧，跟住加啲豆角落去一齊炒，都好好啊！佢呢個攞嚟帶飯啦，即係有時我哋翻做寫字樓工帶飯噶嘛，咁呢個餸咧一流啊！跟住我哋畢出嚟啦。跟住個鑊咧，我哋加咗一圈油落去，然之後將個乾葱、蒜蓉爆佢先，哇！啲香味出咗嚟之後，跟住我哋將呢個香茅同埋南薑蓉倒落去，好，我炒香啦。跟住將呢個指天椒都爆佢。好啦，所有香味出晒嚟啦，跟住肉碎回鑊。嗱，呢個菜咧，平時我去泰國餐廳咧就必點嘅，不要加句小辣。好，調味方面咧，我哋落1湯匙嘅魚露啦，1茶匙嘅糖，糖唔好太多，如果太多咧，嗰個味道咧就唔夠惹味噶啦。如果落豉油呢個顏色就會深咗噶啦。
咁我哋調味即係攞鹹味方面咧，就全程靠魚露。哦，搞掂，上碟。跟住先揼呢個檸檬葉絲。哦，嗱，我哋切啲青檸角擺喺個生菜邊度。咁譬如話，邊啲朋友仔中意食少少酸味嘅，咁啊可以擠啲落去。呢個餸咧就食嘅時候加少少青檸汁咧，會更加引發你流口水嘅感覺。好，呢個泰式肉鬆生菜包，哇咁快搞掂啦！希望你哋中意。嚟啦，事不宜遲，試食下先。食之前咧，攞啲青檸汁擠啲落去，跟住先滗嚟食。我呢個餸好野味。成個餸咧，我即係再啱先都講過，嗰個香茅同埋嗰個南薑啊，反而我哋呢個餸咧唔可以用我哋喺街市我哋唐人用嘅薑喎，一定要用泰國南薑去炒出嚟個風味咧先夠泰式啊！